係懶得影咧。即係驚領導驚俾人點上。唔係，我懶得影。出去玩我都唔影。我出去玩我都係影個景我就走㗎啦。啲後生而家都唔中意影相。去玩我真係一去到嗰度影就即刻走㗎啦，我都唔停。唔講下我特別開年空喎，你哋慢慢睇我開正地眼光。嗰啲藤嗰啲根，喂，喺度欣賞下先。嗰啲根去邊度？可以隨時嚟。你係而家開始同佢討好下佢先係嘛？係。呢個Carmen，真係。我要裝。呢個。好醒目，好醒目，啲耳仔好醒目，耳仔好醒目。十代八代俾人哋，照滿都係啲嗰啲猛啲啊！德國牧羊犬啊，德牧。德國牧羊犬3個月大，好得意嘅旺財。旺財。德國牧羊犬嚇，哎呀，好醒目。呢度而家起個名叫旺財嚇，灣財。呢度嘅車速太快，太快唔夠力喎。我之前攞上買下黑板嚟話。眼睛好有神嚇，好有神。係啊，但係算啦，咁危險，加速加唔上去俾人哋撞。加唔上嗰陣時，一下子就唔到你，一下子嗰時你要插工。德國牧羊犬。耳仔幾靚嚇，隻耳仔。大耳牛唔聽教，大耳牛唔聽教。呢個特寫鏡頭啊，呢個特寫鏡頭。啊，橫屏，橫屏，佢唔跟住橫屏嘅喎啊！賺唔賺啲橙包幾隻啊？啊！呢隻叫旺財嚇，旺財啊，灣財。好得意啊！幾個月大啊？係啊，我見佢啲乸佢話一係1萬，一係1年。識。我上次都未搞到。啊！識聽英文啫嘛嗱。剛哥呢個咩品種啊？剛哥。呢個咩品種？啊？德牧啊。德牧哦，德牧。各位朋友，呢個就係德牧啦啊！3個月大嘅德牧，係德國牧羊犬啊嚇。好聽話啊！幾個月大？喂，俾我食下都好啩。啊！呢條嘢俾我食下都好啩。食嗰時我幫你嗰時。會獨食唔得噶喎。啊！你咬啊，俾我食下先你。誒，俾我選下先俾你。誒。
多你食嗰時幫你，好難得嘅一個視頻。德國。